朝早喺廣場撤離咗個學生，翻到去大學之後，呢啲軍車先入去。咁我哋亦都喺呢度希望佢哋嘅人身安全啦。咁或者咧就先睇睇咧，就較早時咧就另一段片段，就係啲學生喺撤離天安門廣場之前個情形嘅。佢哋係一路唱住國際歌㗎。都係頭先嗰個據點所影落嚟嘅片段嘅。其實我哋嗰個點攝影咧都有少少危險嘅，一來就會俾公安發覺啦，因為我哋嗰日俾人警告之後，用望遠鏡望過去對面咧，就會望到人用望遠鏡望住我哋。而家啲同學都係不停重複喺度唱緊國際歌，我哋聽聽佢哋唱國際歌嘅情況。呢隻歌可以話係講，即係由4月底開始咧，就一路都喺我哋嘅耳邊不斷響起。其實咧，即係嗰晚12點半左右，學生喺廣場裏邊宣誓同埋開始唱國際歌之後咧，呢一個歌聲係不斷咁樣延續落去，直到1點2點鐘都係一路唱緊。直至到佢哋冇辦法再唱。唔係，直到即係軍隊入到現場，即係大聲廣播冚住佢哋嘅歌聲，話要即係廣場上面嘅學生離去。咁學生係混亂咗一陣，然後就由廣場嘅指揮部透過廣播站咧發出咗幾點宣佈咯。咁包括咗就叫啲同學盡量係避免唔好採用暴力嘅。咁將一啲頭盔啊、木棍啊同埋汽水樽咧係盡快交翻俾廣場指揮部，盡量避免個流血事件發生。連最基本嘅智慧都切除埋。冇錯。咁但係我哋喺現場附近睇到嘅情況，同埋聽一啲喺廣場裏邊走出嚟嘅人講啦。咁喺軍隊開入廣場嘅時間係有人對抗。咁嗰啲人呢，相信就係由北京工人組成嘅工人自治委員會嗰班人去對抗。呢啲紅旗飄揚由5月，由4月啦4月開始一路飄揚到6月4號，終於係俾啲無情嘅槍火打停咗。呢度應該係人民大會堂裏邊。冇錯，呢個鏡頭咧就係我哋發現咧，咁喺嗰晚我哋喺廣場上面影嘅時候咧，發現喺人民大會堂嘅幾個窗口都見到有一啲人望住廣場嘅情況。咁我哋懷疑咧就有可能係呢個軍人咧透過天安門人民大會堂裏邊咧，就了解下廣場最新嘅情形，然後部署點樣去派兵入去。我諗唔淨止喺窗口度望嘅，其實人民大會堂嗰個天台咧，亦都企咗為數超過20人以上，大概40人到嘅人企喺人民大會堂嘅天台頂，係俯瞰呢個天安門廣場嘅。即係不斷。係啦。即係基本上佢從每一個據點嗰度係即係觀察形勢啦，可以講。呢個係啲學生仲喺度。呢個係咪開始撤離咧？呢個我相信唔係開始撤離，呢個係大概係我哋12點45分左右咧，我哋就離開呢個天安門廣場，去到一個安全嘅地方。我哋撤離一個安全地方。咁呢啲係一啲其中嘅群眾嚟嘅。係。因為咧，佢喺呢即係來回往返，希望去堵截。係啦。堵截啲軍車嘅時候。嗱，我哋見到藍燈呢個咧係救護車啦，因為咧呢個藍燈去嘅方向咧係有一團軍隊過緊嚟嘅。咁佢去嘅意思係話希望去救援嗰度嗰啲學生，定係話阻止咧？我唔係好清楚情況啊。而我哋一直行過嘅時候咧，亦都見到有啲民眾咧就係抬住1、2個嘅軍人係過去天安門廣場嘅。傷者受傷咗嘅。其實即係頭先我哋見到呢個就係我哋9個人離開天安門廣場嘅時候。頭先嗰段片段我哋見到好多學生同埋群眾走咧，其實就係話啱啱聽到消息，南面係有軍隊開入嚟，啲群眾走去想堵截，咁跟住係發生咗輕微嘅衝突，有啲人係受咗傷，咁有救護車嘅。嗱我哋喺近呢幾日新收到嘅片段咧，就經常都見到一啲群眾咧，就係話破壞呢啲咁大架嘅公共汽車啦。
就有啲係應該係承載住軍隊喺度嘅，係咪？還是係全部係俾民眾愛嚟堵截嘅咧？我哋而家見到呢個就係一個軍人嚟嘅，佢已經係受咗傷，係俾啲民眾咧就唔知抬。即係俾幾個抬住嗰個係軍人嚟嘅。而嗰個巴士咧，應該係我唔係好清楚係咪民眾還是學生，就唔係軍人。係啲群眾推去呢個路中心，希望堵住條路，唔俾啲軍隊進入到廣場。我哋亦都係話睇到啲報道，就係話有啲軍人咧俾學生打傷，俾群眾打傷之後咧，有啲學生係試圖保護佢哋，就呼籲啲群眾唔好打佢。冇錯，啱啱睇到嗰段片段，即係有一班學生抬住軍人嘅時候咧，我哋埋去影嘅時候係聽到啲學生大聲叫救人，無論係軍人或者群眾都要救人，同埋咧叫我哋讓開嘅，即係叫附近嘅記者讓開咯。咁就希望盡快救人。呢個攞武器。呢個係揸住武器嘅一個群眾啊。呢個時候係即係仲未指揮部仲未要求啲同學話撤除武器。仲有一段時間。即係因為曾經有一段時間，我記得就係呢個係另一個傷者嚟㗎。呢個另一個軍隊咯。又係一個軍人。呢個應該就係死咗㗎啦。係，我哋都聽到佢哋講話係當兵嘅，不過不管啦，我哋要去救佢。係啦。呢個。嗱，呢個就係嗰架巴士就去可能係堵住一啲車，或者係去呢個接載傷者。哦，呢個係即係有比較多嘅傷者抬咗去上呢啲車度。不過我哋後來喺啲天安門西南角嗰邊咧，見到有一架巴士係快速咁經過呢個廣場嘅西部，咁同時係有子彈聲啊咁射出嚟。究竟係咪有軍人裏邊都？我哋相信嗰架車就係喺軍隊坐咗喺上邊，然後向群眾開槍警告群眾。呢個時候就係應該係凌晨1點鐘到係咪？係差唔多咁上下啦。我哋已經係或者係去到一個較高嘅開始去到高點嘅時候。去到高點嘅時候。呢啲燈咧，按照往常嘅慣例咧，天安門廣場嘅燈係應該係5點零鐘天開始光嘅時候熄，但係喺6月4號凌晨咧就4點幾就熄咗，而且係跟住就傳出槍聲。而且係熄得好特別嘅，成段長安街淨係天安門廣場四周圍嘅燈熄咗，咁個訊息就好明顯啦。所以我哋喺高處睇都好擔心。係啦，頭先剛才亦都見到一啲應該係曳光彈啊，啲軍隊發射出嚟。呢啲應該係呢度係衛戍區總部發出嚟嘅信號彈。衛戍區總部應該喺廣場嘅邊邊。廣場嘅係南面嚟嘅呢個鏡頭。南面啱。呢個鏡頭嘅南面，呢個又係我哋由於呢個片段咧，或者我哋再向觀眾交代啦。由於呢個片段係未經剪輯嘅，咁任何我哋拍攝嘅咧都全部係播放晒俾各位觀眾睇嘅。咁所以有其中部分片段咧，就係我哋嘅記者咧就喺度做一啲現場報導，就係話講述當時嘅情況嘅。呢個都仲係我哋英文台同事李琦。其實嗰晚嘅情況咧係比較奇怪嘅。係。咁一方面我哋又擔心，如果係做嘢嘅時候咧係有事發生啦，咁盡量利用一啲係氣氛比較緩和嘅時候，先做一啲咁嘅現場報導嘅我哋叫嘅扒啦。咁但係由於又唔想打燈嚟做，影響到附近啲群眾。我見到有啲電筒你哋做嘅時候。呢個又係另一段片段嚟㗎啦，已經就係咧喺高點度影翻落嚟嘅片段嚟嘅，應該。救護車嘅我諗我記得我自己嘅經驗就喺絕食期間咧，呢啲救護車咧就係穿梭往來咧，幾乎冇停過嘅。一條街短幾十公尺咧，就往往有2-3架救護車喺度。今次鎮壓開始之後，個頻率有冇咁密咧？冇，點解咧？因為我哋同一個受咗輕傷入醫院嘅行家傾咧，2-3點前咧救護車可以去，2-3點之後咧經已唔可以去，而且佢仲聽到一個消息係有一個護士一定要去，而且落車拖個傷者上車，佢結果係死咗。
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有學生咧喺北京醫院香港學生輕傷入到北京醫院，有北京醫院嘅醫生就叫佢你行到咧就朝頭早盡快走，因為擔心有軍隊嚟搜人查人。佢嗰位醫生聽到呢個死咗。呢個嗱可以睇到佢冇乜反應，應該已經死咗。講翻頭先，佢就話北京醫院嗰位醫生咧。聽到同仁醫院有醫生喺當晚事發最嚴峻嗰幾個鐘頭想救人，但醫院被軍管，嗰位醫生想救人被禁止，佢跪喺度要求救人，結果係死咗。係嗰個軍官開槍打你嘅。地點啱啱調轉。嗱，我哋見到呢度咧就係因為咧個救護車嘅數量唔係好多㗎，呢度每一次咧就係喺長安大街有好多呢啲三輪車夫啊。係，我哋呢幾日不斷都係睇到啲片段，就係話市民基本上咧用晒所有各類型唔同嘅工具，三輪車啊、帆布床啊，甚至係啲長凳咧，都係俾市民攞嚟做抬傷者嘅用途。同埋佢哋咁不可惜，醫院已經即係如果你哋所聽嘅消息正確，就醫院已經被軍管啦。唔係所有，可能係一兩間嘅幾個鐘頭。不過受傷同埋死嘅人數係好難估計，實在太多。咁我哋聽到一啲居民講佢哋去過一啲醫院睇過，咁有啲醫院裏邊屍體係搭到好高，甚至有啲醫院係唔夠地方放屍體，要將42個屍體擺咗喺路邊同單車一齊嘅地方擺。咁至於傷者更加係不計其數。我哋喺香港咧就睇到一啲片段咧，就有啲或者有啲傳聞咧，就係話喺天安門廣場咧就不時有啲煙係傳上嚟咁，會唔會係話啲軍隊就地就將可能部分嘅雜物咧，或者係甚至個別嘅屍體係就地焚燒？你哋有冇見過呢啲煙？呢樣嘢係我哋好唔希望發生，但係好相信會發生。即係你哋有冇見過啲煙？有群眾同我哋講過話，直情睇到一啲軍人將一啲屍體同埋啲帳篷係搭埋一齊就燒咗佢。煙我哋不斷有見到，但究竟燒緊乜嘢真係唔知道。而呢次整件事件究竟有幾多人喪生，我諗冇人可以計到。亦都係官方，亦都可能。嗱，呢度咧就係有4架救護車啱啱送完傷者翻嚟，再上翻去。佢其實佢係想去嗰個最前線嗰地方救人，但係已經喺路中已經係截住，因為太多傷者。同埋嗰啲市民咧係可以話係好群情洶湧，佢唔會準任何車過，就算救傷車咧，你可以睇到佢自動打開個後邊門，咩意思咧？就係要證明俾嗰啲居民睇裏邊冇匿埋軍隊，佢先至可以過。但係呢啲市民咧就好合作嘅，一見到係真係冇人喺裏邊咧，就即刻會一齊嗌讓開讓開咁。同樣，如果有啲三輪車啊嗰啲載住傷者同天安門個方向衝翻過去咧，佢哋亦都係即刻會一齊嗌讓開讓開咁樣俾嗰啲傷者離開嘅。即係其實如果照我自己喺翻即係戒嚴前期同埋即係絕食期間，北京市民嘅心咧一直都冇變到，對於救死扶傷咧係始終擺喺第一位。我就係感覺到就係話呢整件事係有人激化咗佢，我哋會只係會更加嬲怒，我哋唔會平息嘅。係啦，我哋係喺憤怒嘅同時，佢哋即係始終係。例如喺我哋今日沿途見到燒咗一車，上面寫住血債血償呢啲字咧，我諗即係大家由4月啦做學運一直以嚟未出現過。即係如果出現得呢啲咁嘅字咧，將來會出現啲乜嘢對立嘅局面，好難估計。正如我諗你晏晝睇過一個片，有個後生仔喺長安街用佢一個人嘅身體擋住一行坦克，可見佢哋嘅憤怒已經係到咗極點，即係意思你要碌過嚟，你即管碌過嚟啦，我就一定要企喺度啦。咁可以睇到即係話北京市民一方面佢哋仲係仍然係好善良咁樣，希望可以盡可能救到每一個人；另一方面咧，佢哋亦都係被呢個咁樣嘅血腥嘅行為咧激到好憤怒。
講翻話即係近呢幾日嘅發展咧，我哋喺一啲片段咧都睇到雖然咧係我諗大家都好攰，不過我哋都想俾觀眾了解多啲最新嘅情況啦。雖然話軍隊咧係不斷向住啲群眾開槍啦，但係啲群眾係不斷上街。咁而喺即係憤怒嘅群眾之中咧，我哋見到有一啲咧好似好悠閒嘅群眾，即係話佢會係揸個單車咁啊，慢慢咁樣好似平時日常生活咁啊，經過長安大街。佢唔係好似話真係有心去同軍隊作對，即係對於北京市民嚟講咧，佢哋而家嗰個即係呢啲咁嘅係咪即係我哋觀察唔知正唔正確，就係話佢哋只不過係想繼續繼續翻日常嘅生活就走上街。我諗心裏邊有不滿係100%，睇你個不滿程度同埋你個表達途徑。即係我亦都聽過有人即係唔可以講佢嘅身份啦，佢係要求借錢買武器㗎。因為我哋亦都係聽過有一啲傳聞咧，就係話有部分嘅市民咧嘗試去搶軍隊嘅槍，你哋有冇即係聽過呢啲咁嘅消息？搶槍呢樣嘢我有個睇法嚇，因為咧即係佢呢個罪名安落去暴亂裏邊咧，我自己睇成就係，因為我哋曾經喺琴日新華門，即係喺叫一個叫六步口嘅地方。其實應該6月3號3號日頭晏晝嚟嘅應該。咁咧就佢係有架車，佢有3架車，兩架車係裝人，另外一架車係裝彈藥啊、軍備啊啲咁嘅嘢嘅。咁佢咧就佢去到嗰度咧就俾啲群眾截住咗，就停咗喺度，佢開唔到。咁我哋同事陳盈之亦都去過現場睇過㗎。我哋都收過你哋一片段。係啦，咁佢咧就係佢學生只係制止嗰啲群眾上去嗰個車裏邊攞嗰啲嘢，佢哋根本就唔係去搶嗰啲嘢，佢哋先係 show 出嚟俾我哋睇，話俾你知軍隊帶埋呢啲咁嘅武器上嚟俾我哋睇，好重火力嘅武器。俾我哋睇。之後咧，你哋佢哋冇搶佢，佢哋如果要搶嘅話，佢唔會等到之後，等到我哋去得到。可以拍攝。要等到中南海裏邊軍隊可以放啲催淚彈出嚟搶翻佢，一早已攞咗。即係群眾咧之中有比較激進嘅人，但係學生一路都好抑制嘅。一路一直都但係呢樣嘢係即係喺個血腥暴行之前。係啦。之後咧？之後有冇？之後咧我就聽過呢啲。有冇咁嘅傳聞，或者你哋有冇見過係有群眾係揸住一啲比較即係可能即係對比起木棍或者石頭係比較即係能夠有力啲嘅武器？尋晚嘅半夜，我話即係有百幾輛坦克駛過去長安大街以西嘅時候咧，就有人掟汽油彈啦。同埋我哋可以睇到咧，就係去到呢個清晨，即係6月4號清晨嘅時候咧，咁去到5點半鐘左右啦。咁我哋就睇到咧有好幾十部坦克咧，就由長安街嘅東邊咧就駛向天安門嘅。咁當呢啲坦克車駛過之後咧，群眾咧就嗰個情緒嘅即係非常之激動嘅。咁由整晚咧，佢哋係好抑制地，只係踩住單車向住接近天安門嘅地方聚集，而變成為咧係向坦克掟石頭，甚至咧係打爛一啲建築物嘅玻璃窗，同埋咧係放火燒車添嘅。佢哋嘅情緒去到嗰段時間，見到咁重型嘅武器同埋部隊係開入嚟天安門鎮壓學生嘅時候咧，嘅情緒先至係激化到一個咁樣嘅地步。有一啲咁樣嘅製造啲混亂出嚟，係去燒車嚟到表達佢哋嘅不滿嘅情緒。即係基本上群眾都係即係由頭到尾可以講話，即係對使用武力嘅意願咧都係好薄弱。尤其是學生，學生係一直係處於軍隊同埋群眾之間。每一次想群眾係好嬲怒嗰陣時咧，佢都係勸住啲群眾佢哋唔好上去打佢哋。即係好似6月4號當晚有裝甲車嘅軍人被打咧，我同其中一位香港同學傾，佢都係話佢哋盡量咧係去走埋去嗰啲被打嘅士兵嗰度勸阻啲人群，叫佢哋唔好打。
甚至有人咧搶咗一啲武器俾學生，叫佢哋保衛自己。學生唔敢要，叫佢快啲退翻。即係可以睇到呢件事。你聽過有個消息咧，就係話有一團有一團嘅軍隊又係入咗去一間大學裏邊，就係器械俾啲學生。我哋好似有啲新嘅片。我哋跟住又睇睇咧，就另一段我哋帶翻嚟嘅最新嘅片段。就係應該又係6月4號凌晨嘅啦，呢個時候就係而家應該燒緊呢，就係睇到啲煙啦。呢個時候即係大隊嘅軍隊應該仲未駛入嚟，未使係咪？裝甲車嘅時唔係呢度應該係咧，就一個我哋有一個高點嗰度影落去咧，佢好似就係有一架，先同你已經講過啦，係有一架裝甲嘅運兵車咧，就係由天安門嘅西邊一直。哇！呢度就係呢度就係因為呢個畫面我哋見到有好多旗幟，好肯定呢個位置係喺廣場嘅中心點，就係嗰個我哋頭先提過就係自由之神像嗰個位置嚟㗎。即係嗰個爆炸係應該係架裝甲運兵車，應該係裝甲運兵車嚟嘅。即係佢係被群眾焚燒咗之後。我唔，其實我唔。不過你哋嗰個位置好遠，我諗可能都唔係能夠。即係都好難話。我冇清楚嘅架裝甲運兵車啊，就嗰堆火咧就已經係我焚燒咗好耐。我唔係我睇最着，見到佢着由小火，跟住後邊有一架巴士駛埋去。聽到聲係有。我係睇。機關槍聲啊！我哋不如而家聽下呢啲聲。中意聽，唔中意聽。大家都唔明。不過我諗。呢個時間就接近1點鐘，就係話部隊正式要開入呢個廣場嘅時候，我哋先聽到一啲先頭部隊咧可以講話發出一啲偽光彈同埋一啲空槍。呢個時候都仲係放空槍啊，向天空開槍啊！其實我哋未見到有軍隊喺畫面出現咯。咁其實係喺天安門廣場南面比較遠少少嘅地方聽到嘅槍聲。咁好肯定，由槍聲嚟講咧，有啲曾經係受過軍訓嘅人咧講係空槍。所以當晚我頭先就係話，由11、2點至到凌晨5、6點，一路未停過有各種嘅聲，事實上係好得人驚，因為我哋分辨唔開嗰啲聲音嘅性質。呢個時候咧，其實就係啱啱我哋講到話，呢一隊就係第一隊衝入去天安門廣場隔離人民大會堂東門嘅軍隊。咁因為喺佢哋一路入嚟嘅時候，一路開住向地開空槍嘅。咁所以咧，群眾係比較驚啲，係四圍走。呢一隊就係我哋剛才放映片段話完全冇採取任何行動嗰隊軍隊之前進入廣場嘅第一隊啦，應該係咪？其實佢哋進入天安門廣場嘅形式好似一個布陣嘅形式。咁同埋如果我哋睇真啲佢嘅服飾咧，就未必一定係解放軍嚟嘅，咁好可能咧就係防暴警察嚟嘅。呢個攝影機有啲問題，你當時因為我哋當時咧要避啦，唔知佢會唔會開槍嘅。咁同埋咧當呢隊防暴警察衝入去天安門東門之後咧，我哋嘅即係一路係希望追蹤住佢睇下有咩發展同埋群眾嘅情況點，所以攝影師係有即係唔同嘅位置去轉變，所以我諗人身安全係非常重要啊！即係最緊要係避得到呢啲，因為始終都係子彈。我哋而家不斷聽到啲子彈聲嘅。但係我哋喺後邊睇到群眾，似乎喺廣場裏邊嘅群眾都唔係話走避得好，即係唔係好慌張嘅情況。因為未正式行動。因為啲軍隊嘅槍口唔係對住群眾，所以群眾就冇。都仲未有戒心。掟石頭。咁但係你當畫面見到呢個防暴警察走上去呢個東門之後咧，啲群眾就開始圍上去啦，甚至有啲人係掟石頭、掟玻璃樽。咁跟住咧，我哋見一陣間畫面會見到咧，就係有群眾直情係開始點火嘅，係燒垃圾。光光地嗰啲係咩咧？係垃圾咯。相信係玻璃樽都係玻璃樽反光㗎嚇。因為喺廣場附近係好多啲汽水啲攤販嚇，咁所以好多汽水樽喺度。
嗰晚仲有冇呢啲咁嘅小排檔？呢一架車就係我哋頭先提過話，好快咁開過，同埋有槍聲嘅。我呢個係頭先提嗰個裝甲車係咪？巴士嚟嘅。巴士。咁一架軍用嘅巴士嚟嘅。或者俾軍隊徵用嗰架巴士。我想講嘅就係話，佢嗰隊軍隊咧，根本係用一個好似軍事上嘅佈陣方式嚟去進入天安門廣場嘅。因為佢發射啲所謂，我唔知係咪叫偽光彈啊？嗰啲叫偽光彈，係話俾四方八面嘅軍隊知，我呢一隊咧係入緊天安門廣場啦。而佢去到天安門廣場嘅即係人民大會堂嘅東門啊，所謂佢係亦都係發射偽光彈，係向天發射，因為佢係操入去天安門廣場之前咧，佢係向前發射嘅，就可能話俾其他軍隊知，我呢隊軍隊咧向前行緊啦。而去到天安門廣場嘅時候咧，即係人民大會堂嘅東門咧，佢就向天發射嘅。就剛才我哋應該聽到啲聲係謝子峰當時就係用電話現場為我哋報導，咁當時仲可以做呢個方式。其實嗰一晚我哋即係揸住個流動電話係不斷咁將最新情況講翻嚟香港。亦都有好多觀眾咧聽到謝子峰嘅報導之後咧，知道佢係最後撤出廣場嘅記者之一咧。之後就非常之擔心佢嘅安全，我哋呢2日嚟咧不斷係接到電話係即係問候謝子峰，睇下佢係咪安全嘅。而家呢個係我哋嘅攝影隊嘅同事，呢個都係群眾嚟嘅，係咪啊？即係可以見到咧，其實開槍開咗成晚嘅，但係啲人都係唔驚。呢個時間咧，點解我哋會見到畫面咁多人咧？其實一個原因就係話，第一隊呢個防暴警察入咗現場之後咧，跟住就冇乜行動，冇乜動靜啊，所以群眾又再聚集翻去廣場嘅周圍，同埋睇住喺大會堂東門嘅嗰一班防暴警察。呢個時候你哋又要再撤咗步。呢個時候咧就係即係啲防暴警察可能覺得群眾對佢哋嘅騷擾太大，咁於是又再發空槍，於是喺即係廣場前邊嘅群眾就開始緊張，於是又死撐啦，咁所以場面幾混亂。我哋而家睇到咧，有人開始燒垃圾，跟住啲火勢係越嚟越大嘅。咁呢一個火頭係我哋喺廣場裏邊見到嘅第2個。咁跟住咧，我哋會見到遠處咧有一個比較大啲嘅火頭添。呢個仲係一個細嘅火頭。即係仲係頭先嗰個嚟嘅，不過係唔同嘅角度其實當時嗰啲人民，我哋見到喺咁緊張嘅情況之下咧，仍然係有一啲比較輕鬆啲嘅場合嘅。譬如話火前面，我哋見到有2個，一男一女係拍緊拖。呢一個就係我哋當時睇翻廣場上面啲學生情況。咁嗰陣時啲學生咧就已經係由廣場嘅平地咧搬咗上去紀念碑嘅2層位置圍坐咁坐埋一齊嘅。係，咁就或者我哋一陣間再睇翻其他片段，我哋又繼續傾翻你哋臨離開之前呢2日嘅情況啦。咁我記得今日有一段最新嘅片段咧，就係話有攝影隊喺建國門外，即係長安東大街一路沿途拍攝嘅。咁沿途咧，我見到地面上咧有唔少嘅，我懷疑嗰啲係血跡啦。就唔知你哋有冇？唔出奇，因為即係坦克所經嘅地方咧，佢都係開槍嘅。我哋都唔係好明點解，佢係向兩邊開槍，唔理有冇人都開槍。咁肯定會有事㗎。另外我哋聽到喺西邊嘅西單啦，尋日嘅即係5號啦，今日幾號？總之1日前啦，而家係6號凌晨。1日前啦，喺西單仲係日頭啊，即係鎮壓之後嘅日頭。咁基本上天安門廣場鎮壓嘅行動已經係完咗㗎啦，但係喺西單咧仍然係軍隊喺車度不停向兩邊嘅民房開槍，唔係話嗰個市民行出街做啲乜嘢，佢喺屋企啫。
但係仍然有軍隊向民房開槍。另外喺東邊嘅東大橋咧，亦都係有個類似嘅情況。咁咧有目擊者話啲軍隊係一路開槍一路笑㗎。另外我頭先講話即係有冇啲群眾有冇武器啦。咁我哋臨離開北京，聽到一個消息就話喺建國門外，即係建國飯店嗰邊咧，就已經有群眾係有武器，用武器同軍隊打起上嚟。但係呢個消息亦都係未證實，因為我哋係去喺北京飯店聽到呢個消息，我哋冇辦法可以去現場睇得到。即係有啲民眾講翻俾你哋聽。係有啲行家通過喺建國飯店住嘅旅客講嘅。咁呢樣嘢咧就我相信嗰個可信性都幾高。即係佢係揸住，直情係自己揸支槍咁樣同啲軍隊對陣。對陣。因為我哋亦都係接到過一啲電話啦，咁就係表示北京方面有朋友同佢哋講，即係我哋接到觀眾電話，就話即係琴晚嘅時候開始咧，就係話有啲市民咧就搶槍，即係我頭先提搶槍，主要係即係個消息來源係指呢方面嘅情形。咁我就擔心即係話，如果市民揸住，即係雖然佢有支槍，但係始終佢個子彈嘅數量可能冇軍方咁多啦。即係可能係演化成另一個更加。我同一啲北京嘅市民傾過啦，即係佢話點解戒嚴令之下死咗咁多人，咁多人仲上街，仲係就係去嗰啲戒嚴令嗰個戒嚴部隊嘅封鎖線前面嗰度，好似挑人咁咧。佢哋話咧就呢班人就因為佢肯定就係佢有啲親人裏喺廣場裏邊死咗，或者啲事件裏面死咗，佢哋已經根本覺得即係。佢個心態就係話係拼咗命嘅，就話我一定要上去，橫掂我都係有人死咗，我覺得好可憐，自己好有 sad，好唔開心。不如你殺埋我啦！即係佢冇去手無寸鐵㗎，佢就咁踩架單車埋去判命，係啊！我就係要行埋你啊！你中意你就打啦咁成堆人咁喺度集結啦。耐唔耐去開槍，咁啲人咪即刻衝走翻轉頭。我哋高處睇到好似螞蟻咁衝翻轉頭。咁嗰陣人散晒之後咧，往往就有一啲我哋從遠處睇有幾點嘢黑色嘅喺地下，嗰啲就係中咗槍。即係我哋睇上嚟就覺得好似喺度玩緊命啊，好得意咁，有潛水咁湧前，跟住揼機一陣間，揼咁又走翻轉頭。佢哋根本唔係喺度玩緊命，個個知道係根本就係絕對危險嘅事嚟。即係我哋同啲司機，即係當地司機傾就話：點解佢哋咁傻，仲要行到咁近啊？大約100公尺到，佢隨時開槍，又同埋唔一定係定點㗎，佢中意追你走出個布防點，向前追你開槍，一樣試過發生過好多次。點解佢哋仲係要咁做咧？個司機就解釋話，肯定係佢哋用心紅兩個字，即係好興啊！廣東話講譬如有兄弟姊妹有事啦，有好嘅同學有事，佢覺得好不滿，我一定要行埋去鬧下佢又好。我係要埋嚟㗎啦，我一定要埋嚟㗎啦，你開槍生命危險咁去發泄。尋晚就少咗，因為落咗一場大雨，但係晏晝都少咗嚇，晏晝都少。尋晚落完大雨之後，啲街道或者即係其實北京一路都好多時有灑水車㗎啦。你哋離去嘅時候，路上面嘅血跡多唔多咧？我睇唔到，因為我哋咧係從一啲我哋冇行到長安街啦，因為比較危險啦。我哋都係從一啲嘅胡同嗰度咧，就即係啲北京嘅細嘅街或者小巷啦，用呢啲路咧就一路出去機場嘅。咁所以喺嗰啲地方咧，我哋就冇見到血跡。但係群眾嗰不滿情緒咧，我哋曾經見過咧，就係喺呢一個6月4號嘅朝頭早啦，咁就係呢一個就係清晨，即係血洗天安門之後咧，朝頭早啲群眾咧係去到呢一個軍隊嘅封鎖線前邊，咁軍隊咧就向群眾開槍嘅，咁群眾散翻向東散翻嚟之後咧，咁就途經我哋住嘅北京飯店啦，咁北京飯店咧就喺大約係31號嘅時候咧就掛咗幾幅好大嘅橫額出嚟，嘅內容主要就係支持翻李鵬嘅講話啦。啲內容就主要就係話要堅決旗幟鮮明咁反對資產階級自由化，係擁護李鵬啊咁樣。咁有啲好大幅嘅橫額，咁係有成
即係10層樓、10幾層樓咁大嘅橫額。咁啲市民經過嘅時候望到呢啲橫額咧，就好憤怒咁樣，好大聲鬧。我哋係住喺12樓，我哋都聽得好清楚，啲群眾係話軍隊開槍打人啦，軍隊已經開槍打人啦咁樣，殺死咗人。你哋仲掛呢啲布？佢哋係即係已經係好憤怒㗎啦，群眾喺嗰個時候。同埋佢哋咧就好想將呢幾日嘅事咧俾全世界嘅人知道，但係佢哋最大嘅擔心咧就係中國其他地方嘅人咧係冇辦法知道呢件事，因為喺新聞管制底下，佢哋話喺北京市外咧根本冇可能有人知道呢件事。好似我哋去採訪喺鎮壓前一日咧，已經係即係朝頭早軍隊入城，咁我就去過西單採訪，嗰度啲人咧就即係頭先講話包圍咗個軍車，上邊好多武器，啲市民好嬲好嬲。上邊有好多武器，我哋香港記者去到咧，好受歡迎，因為佢哋見到我哋淨拍手掌啊！你要報導事實，你要報導事實，個個都係咁樣講。開路啦，扶我哋上軍車啦，俾我哋影啦，盡一切辦法就話你要將呢啲報導翻去啊！你講咗翻去未啊？我打嗰啲無線電話去，你講翻邊度啊？你咪講翻香港啊咁樣，即係好關心。好似今日沿機場嘅路去啦，遇到一啲市民又係即係佢知道我哋係記者之後咧，主動伸隻手入嚟喺玻璃窗度同我哋握手，即係叫我哋報導事實，報導事實。但係即係我估我哋所講嘅嘢唔一定中國所有人都有機會聽到，因為我哋坐港龍嘅機翻嚟咧，空中小姐話俾我哋聽咧，新聞管制好嚴格，譬如佢哋嘅機去到北京，咁咧可能有啲工作人員啊、清潔工人啊都好想上嚟機攞啲報紙睇，但係咧冇辦法，因為每一次呢一排戒嚴之後咧，邊防人員咧一到就收報紙，佢哋曾經去過昆明啊、桂林嗰啲點，即係港龍包機，講呢件事俾當地人聽，當地人半信半疑，覺得唔係。另外我哋呢兩日睇新聞咧，無論係北京電視台、中央電視台，仲係話呢一次係反革命暴亂，歹徒係有意咁樣做。戒嚴部隊係喺迫不得已嘅情況下採取合法嘅措施。跟住有一段咧佢話用血洗天安門廣場純屬謠言。咁佢引述一段報道話，我唔記得係報紙定係電台嘅報道話，天安門廣場是被坦克壓平的。這段報道純屬謠言。戒嚴部隊指揮官解釋，當日幾多點做過啲咩咁啦？係4點半就下令清場，5點學生開始撤離，5點半清場工作完畢。冇提過一滴血。Yeah. 冇提過開槍。佢用撤離嚟形容學生嘅消失。呢個喺我哋香港嘅電視咧，亦都有轉播到中央電視台嘅即係報導啦。咁事實上，即係喺香港嘅觀眾對呢啲報導反應都非常之強烈。有部分觀眾甚至打電話嚟咧，就唔希望我哋報呢啲，即係佢哋。即係有眼睇，即係唔希望報呢啲唔能夠，因為香港觀眾有足夠嘅資訊掌握到，所以佢哋即係香港觀眾係好幸福。即係我啱啱翻嚟就覺得個感覺好大。即係北京市民用點嚟傳遞消息咧？就企喺街一堆一堆咁樣，你傾我傾咁交換消息，根本好可悲一件事就係北京以外嘅地方，可能好多人唔知發生咩事。佢嘅目的就係唔俾外地知道北京發生咗咩事，因為如果北京係帶頭。中央電視台或者新華社嘅，根本就唔知發生咩事。佢哋啲新聞咧冇提過一個市民、一個學生受傷，全部係話凌晨1點一架軍車被燒，凌晨1點半一架裝甲車被綁架，凌晨2點一個解放軍被歹徒襲擊受傷。其實即係未聽過一個學生受傷嘅消息，冇提過。喺北京嘅群眾咧，睇到呢啲報道啦，其實好激氣。咁啊，康，你曾經即係同佢睇過一啲群眾睇到呢啲電視個反應，佢哋當時點樣？我咁樣嘅嗰日，我哋喺一間民居度，叫做逃到一間民居度啦。咁樣咧就嗰度咧係冇晒電啊！咁要到第二間度睇電視咧，嗰日係星期日嘅7點鐘到啦，夜晚。即係4號朝早。
唔係夜晚7點鐘，星期日嘅夜晚7點鐘，係中央電視台作出嘅因為佢每日嘅7點鐘都係一個新聞聯播嘅。佢好新聞聯播裏邊講出就係話，因為我唔係好識國語啊，我係大概記得一啲啦，就話學生係企圖想攻入人民大會堂，咁跟住其他市民話沒有，即係直情係話有冇搞錯？你學生根本就係冇咁樣做到。同佢答話啫。係啦。即係同個電視機答話。冇錯啦。電視嘅報導啊。但係否定電視嘅報導嘅，同埋中央電視亦都係播出咧，就係話而當晚嘅中央電視台嗰個新聞報導員嗰個女士係換咗嘅，平時唔係嗰個嘅，係嗰個係換咗第二個，我唔明白點解。我哋都記得嚇，即係咁喺報道裏邊亦都講出嚟話，有一小撮人利用呢個嘅所謂愛國行動，企圖製造呢個反革命。所以人民解放軍要，因為佢係話解放軍係人民嘅子弟兵，所以佢要大義滅親。係咪聽到話今日四川有情況咧？即係基本上我哋呢2日咧都係即係有消息就係話好多個城市咧都係有一啲示威遊行。咁基本上係集中喺一啲比較大嘅城市，即係話譬如武漢啊、上海啊、大連啊，或者係成都呢啲大城市嚟講，通訊可能比較發達啲，或者佢喺電話線路方面咧，同北京比較多啲來往，所以就即係會多啲消息，咁就係其他地方有反應嘅情形就係咁。跟住我哋又有另外一段片段，或者我哋先睇睇啊。呢個應該就係啲坦克車係咪？我諗呢個係坦克車準備開入天安門嘅時候。應該係個高點影落去嘅，即係你哋嘅高點。應該由一個北京飯店呢度係影落去嘅。而家已經開始列緊方陣。呢度唔係，呢個應該係北京飯店影落去嘅。係。而家即係大家睇到呢度嘅秩序好咗好多啊，因為好多人已經死咗。嗱，你睇到嗰啲。即係呢個已經係清理之後。呢個已經係進駐咗廣場之後。進駐咗廣場之後嘅片段，即係凌晨。應該接近黎明之前嘅5點鐘之後嘅事嚟㗎。我哋應該凌晨5點鐘之後影到啲坦克車第一批坦克車衝入去壓平啲帳篷嘅。或者我哋先睇咗呢一段係清理廣場之後。仲係見到帳幕。當時啲燈已經係熄咗之後開翻。開翻曬。啲帳幕仲未係徹底摧毀晒。軍隊係入緊去。或者我哋解釋翻啲地點，我哋可以見到即係有一個即係方嘅圈啦嚇，中間有一盞大燈，嗰度就應該係廣場。呢度長安大街。呢度一路個鏡頭搖上去就係廣場。而家見到我見到咧就係一片嘅死寂啦，可以講話係。軍隊開始因為入去廣場裏邊進行工作，因為跟住到第2日嘅中央電視台亦都有一段片段，就係啲軍隊用啲竹枝去清理一啲喺啲罅隙地方嘅情形，仲係見到有啲煙喺前邊，應該係啲群眾喺未離開之前焚燒所留下嘅情況。當時你哋其實都有生命危險啊！喺北京飯店上面。呢個就係啲坦克。唔至於咁嚴重嚇，但係如果流彈有時都有咁嘅可能會飛過。即係我哋自己住12樓，咁17樓都有玻璃冧咗。陳鐵標，你都經歷過一次。我以前未聽過啲子彈喺頭頂飛過係咩聲音，而家我知道咩事。我聽過3、4次之後，突然間後尾發覺飛一聲，跟住喺後邊冇出，啪一聲，跟住我知，哎呀，係子彈嚟㗎。嗱，可以見到已經係險死軍車入緊，向住並且一路開槍，但兩旁就有人嘅，可見啲市民咧係捆死嘅，即係豁出去咁樣。呢啲係
嗰啲軍備物資。呢個應該咧就係清晨5點半左右咧，第一批嘅坦克車咧就大約係6架左右咧就開入去天安門嘅。咁後邊咧就再跟住咧係有幾十架咧運兵車同埋運載物資嘅軍車咧跟住喺後邊嘅。從個畫面上嘅光嚟睇係開始天光嚇，所以係5點幾鐘嘅時間。我記得我同你哋通過電話就係話，即係有坦克。我又係一廂情願咧，以為天光嘅時候咧就個情況會好轉，但係你哋都仲係不斷聽到槍聲。最不幸嘅事發生喺天光嘅時候。群眾都係匿喺啲地下通道嗰啲樓梯。呢上面你講。咁我睇到其實咧一路都係好多軍車咧係開入去嘅。呢個就係清理咗廣場之後各類型嘅車輛、軍車。呢個係另一段片段嚟㗎，應該係天安門廣場熄燈嘅時候嘅情況。即係呢個係未熄燈啦，呢個應該係。呢個都係長安街哦。係。係啦，呢度可以睇到。忽然間係咪？遠遠廣場嗰度。突然間熄晒燈。我哋頭先有一個相同角度嘅鏡頭係見過啲燈開着咗，而家啲燈就熄咗。呢個就係清晨4點鐘嘅時候咧，廣場嘅燈咧突然間熄晒㗎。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喺即係廣場南邊咧聽到廣播。廣播咧就係話叫啲學生盡早撤離廣場，而所有喺廣場裡面嘅中外記者，如果唔離開嘅話，係會遭受同學生一樣嘅對待嘅。呢個係戒嚴部隊指揮部喺官方嗰個廣播上面對你哋講嘅。啲群眾仲係叫喊緊口號，係想勸啲軍隊離去啊！係啊，嗰時我諗已經唔係勸㗎啦，即係如果你聽，即係好憤怒嘅叫喊啦，可以講。好多都係好憤怒咁，見到啲軍隊嘅車就用石頭掟。嗱，我哋而家係好清楚可以聽到廣播，然後啲燈就開始着翻啦。其實即係熄咗燈呢一段期間咧，大約係有40幾分鐘。咁呢段期間咧，我哋聽喺南邊嗰邊咧聽到啲學生自己用廣播同呼籲同軍隊去即係進行呢個談判。咁不過2次學生提出嘅要求都係俾軍隊拒絕咗。但係喺4點45分左右，我哋聽到消息就話學生同意撤離廣場。咁燈就再開返，咁啲學生啊開始向廣場嘅東南角，即係呢一個歷史博物館嘅後邊咧，就撤離。咁跟住燈開返之後咧，我哋就聽到連串嘅應該係催淚彈嘅發射聲音啦，同埋就係啲軍隊開始操向呢個廣場裏面啦。喺北京飯店都聽到廣場咁遠嘅廣播，可以想像到個聲量係好大嘅。根本嗰晚冇乜可能瞓到，因為太多雷聲，太可以話係恐怖啦。機關槍聲、槍聲、信號彈聲，係一個好黑暗嘅夜晚。戒嚴部隊指揮部緊急公告，全体市民們，守護今晚發生嚴重的反動暴亂，幫我們幫忙一批解放軍平安人，講清推翻社會體制。呢個係另一個角度，嗰個呢個就人民英雄紀念碑咯。嚇，人民英雄紀念碑後邊就係人民博物館。嚇。呢度已經係俾軍隊清理咗個空地出嚟啊！係啦係啦，但係可以見到啲市民仲係即係走得幾近下。呢個應該係呢個唔係空地。
呢個長灣大街嚟嘅。呢個係喺上角咧，就係打橫排咗一隊軍隊喺度嘅。佢哋係有個欄喺前面，唔俾市民再向前行。嗰個係一個警戒線。係，即係佢已經排咗2排警戒線。係而且係不斷開槍。嗱，可以睇到市民仲係好唔顧生命咁樣行埋去。其實佢哋冇必要嘅，即係如果以我哋香港人，我哋唔係睇熱鬧，你並非睇熱鬧。即係以我哋香港人嘅角度，係你點解要行埋咁近啲槍嗰度咯？即係可以講話用民不畏死呢幾個字去形容，即係反映出人民嘅決心係好大啊！我哋軍隊換防。聽有啲香港同學講，當晚有學生準備自焚，事實上電郵都淋咗㗎啦，不過俾人制止。群眾憤怒得就係燒車。呢個咧就係喺呢一個坦克車同埋一大隊嘅運兵車經過之後咧，群眾嘅情緒係好激動、好高漲嘅，咁就走出嚟掟汽油彈同埋咧燒啦佢哋本嚟擺喺路上邊用嚟做路障嘅巴士嘅。好快就燒晒。呢個已經係咁呢個已經係差唔多接近天光㗎啦。天光我哋已經開始見到，係啦，已經係日頭啦。地上面可以講係滿目瘡痍，連交通可以見到呢指揮嗰個係呢啲傷者。希望係傷者啦，不過有時可能唔係，可能係呢個係轉緊入王府井大街係啦。嘅角度啊，源源不絕。呢啲戴帽嗰啲應該係學生嚟㗎。嗱，可以睇到根本成件事都未過㗎，但係啲市民就係咁樣，即係朝頭早咧，就係咁樣踩單車過去。呢個應該咧就係4號朝頭早嘅時候咧，群眾聚集喺呢一個天安門東邊喺呢個長安街部分嘅時間嚟。國家安全局嘅都有。呢部焚燒嘅公共汽車又唔同，呢個又係應該係翻去夜晚啊，即係呢啲由於係未經剪輯，所以有啲係新舊片段交替。呢個係黎明嘅時分嘅應該係。我哋見到咧喺熒光幕上邊咧有2排嘅軍隊係排喺度嘅，咁啲坦克車駛過嘅時候咧，仍然係聽到好多槍聲嘅，咁亦都係等到坦克車駛得好近嘅時候，呢啲軍隊咧先至係散開咗少少嘅啫。即係佢哋都係好防得好嚴密啦，即係坦克車未到，亦都需要防禦下啲群眾。其實令人好出奇就係點解要即係可以係顯而易見，就係呢班軍隊唔係因為學生而嚟。李鵬同埋長軍講得好啱，根本就冇可能係為咗學生，即係為咗咁大批嘅武力啊！即係嗰朝我哋見到坦克咧，3個都嚇一跳。即係夜晚見到裝甲車已經都幾驚。但係其實我見到坦克咧已經超乎晒我哋嘅想像，而且唔係1架2架，係30幾架數到。呢啲係放催淚氣嘅啫。而家聽到啲聲係坦克放定係啲軍隊？應該就2樣都有，而且亦都係即係被廣泛報導嘅坦克壓入去天安門。呢啲嘅槍聲咧，同我哋喺6月3號晚或者係6月4號凌晨時分聽嘅咧，就已經係好唔同嘅啦。好明顯呢啲咧就係一啲嘅真槍嚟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咧，係有好多10部嘅坦克車同埋運兵車咧，係一路源源不絕咁樣駛咗入去天安門嗰度嘅。咁然之後咧，就喺天安門嘅前邊咧，就
排好喺度。據一啲北京居民話咧，佢哋除咗喺呢個每年嘅國慶嘅閱兵之外咧，從冇法想像可以見到有咁多嘅軍隊、軍車、坦克、直升機、各種各樣嘅武器咧，出現喺長安大街、天安門廣場，甚至係北京城裏邊啊！甚至有啲群眾話40年來係冇聽過一響槍聲喺呢個北京市裏邊響過嘅。係，而天安門廣場出現直升機喺上空低飛，我諗都係好難想像得到嘅一個經驗嚟。哇！仲有啊，後邊。所以即係當嗰晚夜晚，我哋見到個裝甲車好似傻咗咁樣，冇控制咁樣衝向東邊嘅人群，我哋竟然覺得個訊息好明顯，係今晚會有好嚴重嘅事故會發生。但係亦都估唔到咁嚴重嘅情形，竟然可以持續到今日，似乎都仲未有平息嘅情況。我哋都好想知道。我而家都好想知道北京而家嘅現況係點樣，因為我臨落嚟嗰時已經收到消息話，即係外交部話有領事話打起上嚟兩個軍，都有收到消息話係今晚會有個好激烈嘅戰鬥，所以我好擔心緊啲香港人、行家同埋咧留學生，仲有更多嘅就係北京嘅我哋嘅同胞。咁就即係雖然我哋係暫時咧都仲可以收到一啲外國通訊社報道翻嚟嘅消息啦，咁而即係佢哋嘅報道亦都係話聽到啲咁嘅傳聞，咁但係由於始終都係未經過新聞界目擊啦，暫時都仲未知道。啱啱咧，我哋兩位同事，我哋總監包仁龍先生同埋謝志峰，佢哋平安歸來。我哋繼續搬多些少凳過嚟，俾其他同事一路坐啦嚇。就或者我補充翻解釋翻，就係話包先生同埋謝先生咧，佢哋啱啱咧就係為咗全港支援北京嘅民主愛國運動聯委會李卓人先生被北京公安扣留嘅事咧，就係曾經係去過港督府同埋新華社方面，希望咧可以盡快安排到李先生安全歸來。咁正如我哋剛才同李先生通嗰個電話，亦都知道佢現時係人身安全，係翻咗酒店，盡量咧係安排喺聽日咧就係搭飛機翻嚟香港㗎。咁或者你哋可唔可以同我哋講講你哋你阿包生，你曾經係同咁啦，哇！聽起上嚟個名都正，同埋招呼人食都正噶嘛，係嘛？呢個係追求感覺嘅世界，又甜甜地、酸酸地、辣辣地，又開胃又惹味。呢個仲係有美感嘅世界，好靚嘅出嚟。呢個係德國寶特約肥媽私房菜嘅世界。下星期日晚7點鐘娛樂台，錯過咗喺11點食住宵夜睇都得㗎。唔該，影起低晒，咁成隻飛機咧就可以坐125個人啦。咁就李卓人，照我自己觀，咁就好似揾人咁嘅態度啦。咁我就已經奇怪啦，因為過往我自己嘅經驗，喺北京飛機起飛都好少有咁嘅情況。咁我哋就已經即係留意呢兩個邊防人員做乜嘢事。咁佢哋其中一位咧就一路行到去機尾，咁我初頭都睇唔到發生咩事嘅。咁收尾就見到李卓人起身，咁就我哋就問個邊防同埋問啲空中小姐發生咩事。咁個邊防就解釋話，佢哋收多咗2張出境證，咁但係咧就吸引嘅次數咧就係少咗2次，咁就係想查證一下。咁我哋收尾見李卓人係喺個座位行出嚟，我哋問佢咩事，咁佢就同我哋講話，邊防人員叫佢同佢哋一齊出去。咁我問做咩事出去咧？佢就話出境嘅手續有問題。咁佢仲同我哋講咧，就係話佢邊防人員咧就示意佢要帶埋佢嘅隨身行李。咁我哋又發覺即係呢件事好似唔係咁簡單。
咁就嗰陣時已經係9點40分嘅北京9點20分嘅北京時間咁上下啦。咁我就同另外2位行家一齊就同李卓人先生同埋啲邊防人員一齊出到去個機艙門口嗰個走廊嗰度，就希望進一步了解。但係邊防人員呢，就只係解釋話，佢哋只係需要李卓人先生去同佢哋一齊出去搞清楚啲問題，就唔俾我哋去。咁我哋同佢爭論咗大約有5分鐘到啦。咁就機長亦都出嚟問咩事，咁我哋就解釋話而家邊防呢個公安人員要李卓人先生走，咁而我哋咧就希望了解清楚咩事啫。咁個機長就話唔可以停留得太耐啦。咁我哋要求個機長俾10分鐘我哋希望同李卓人先生同啲邊防保安人員一齊出去嘅，其實咁但係始終都唔能夠同佢一齊出去。咁卒之嗰架包機九龍航空公司有一位代表咧，又同李卓人先生一齊走咗去啦。咁我哋就唯有喺度等嘅啫。咁佢哋始終所提嘅理由就係話李卓人先生嗰個回鄉證嗰個給蓋印嗰度係有問題，佢哋需要查證一下。佢哋只係講到呢樣，佢話亦都話係奉上級嘅命令行事嘅啫。咁我哋就變咗冇辦法，就唯有由港龍航空公司嘅代表同李卓人先生一齊翻出去機場嗰邊。喺交涉嘅過程之中咧，你覺得嗰啲邊防人員嘅態度，或者佢哋實際係咪真係只係想話查佢個證件咁簡單咧？照我了解，機上亦都有3位嘅乘客咧，佢就即係承認佢哋係睇過李卓人先生嘅證件。佢係有入境同出境嘅證都入境同出境嘅章都蓋咗㗎啦，係以我哋一般嗰個辦出入境嘅手續咧，就應該叫做係辦完㗎啦。有入境嘅蓋章，亦都有出境嘅蓋章，亦都出境證係俾翻邊防保安人員嘅。咁相信個手續已經辦好㗎啦，唔應該有咩事嘅。咁亦都有3位乘客係證明咗呢一點。咁所以我哋都唔相信係呢個蓋章嗰方面有問題。另外咧，就我諗好多觀眾咧都關心謝志峰嘅安危，我哋收到好多電話，咁我哋同謝志峰傾傾先。謝志峰，安全歸來，呢個即係一如我哋最初所希望嘅啦。多謝大家關心。同大家觀眾講聲啦，我講。多謝大家關心，全隊人已經平安翻嚟啦。咁就你剛才一落機咧，就觀眾剛才見唔到你咧，就因為你去咗新華社香港分社啦。可唔可以講下就喺新華社方面，你哋有冇聽到任何答覆？即係話係關於今次嘅事件。新華社咧就我離開之前咧就未有咩特別嘅答覆。不過咧就嗰度咧，我哋睇見就係有大概有幾千個人啦，係冒雨咧集會嘅。咁就佢哋一路嗌口號啦，主要都係話打倒李柏為呢個犧牲咗嘅學生致意啦。咁另外咧就啱啱有班朋友就係即係同我哋同機一齊翻去嘅，其中有學生記者咁去到咧就即時咧就報告翻個情況。咁亦都咧就當時係有朋友咧就知道咗我哋已經報咗李卓人翻咗賓館，同埋咧聽日咧就可能會翻嚟香港嘅事啦。咁亦都即刻咧就用電話去同佢聯絡到，咁咧就根據啲朋友講咧就話電話聯絡到嘅情況咧就係李卓人就話我而家咧已經翻到嚟啦，聽日咧就可能會搭機嚟到咁。至於其他嘅信息咧，就啲朋友一路就問啦，但係咧就李卓人咧都冇回答係都話唔係，只係咧就一路講話重複句話，我已經翻咗嚟賓館啦，聽日就走，一路咁重複，一路咁重複，咁卒之咧就再問落去咧，都係咁冇情況，冇新嘅進展，咁就李卓人就話拜拜啦，拜拜，咁就翻咗嚟。我諗佢都係最緊要係保障翻自身安全，翻到嚟香港有機會。咁就我哋正話其實同其他幾位同事都傾咗好耐，就係話你哋離開北京嘅時候之前嘅情況，同埋我哋亦都放映過你哋啱啱冒住生命危險帶翻嚟嘅一啲片段。咁剛才亦都睇過好多。咁我諗或者
就喺香港咧，其實有好多消息流傳啦，就好多觀眾或者係朋友都係關心一啲學生領袖嘅消息㗎。咁就即係我亦都了解到你哋採訪都好大困難啦，可能你哋都未聽過，不過唔知或者你哋有冇一啲消息聽過啊？吾爾開希啦，其中一個啦，可能大家比較熟悉啲嘅啊。咁就出事嗰一晚咧，就佢係因為較早前就係個心臟咪又有事，咁就送咗醫院。咁就我哋臨離開前咧，就見到一架救傷車，就相信係送佢去嘅。咁應該咧，佢嘅情況就可能會比較好少少。咁就其他，譬如黃丹呢個情況就好不明，但係有個消息咧就話佢身中10幾槍，可能就過咗去啦。咁就至於其他學生領袖咧，而家情況都係我聽到咧就唔係咁理想。點解咧？就因為有啲消息來源就話俾佢哋知道，咁就有啲軍人咧就曾經去過醫院，就話要揾一啲學生領袖。咁咧就亦都有個消息講咧就我要強調，我而家呢個消息係未經證實嘅，只係有人咁講，就話協和醫院嗰度咧就係可能咧3日之後咧就會軍管。咁軍管意思咧就係啲醫護人員話就可能係另外一次嘅大清洗，將一啲有即係比較重要啲嘅人物咧，可能會再遭遇不幸都未定。咁就呢個唔知真定假，希望佢唔係真。希望佢唔係真。咁啊，另外有聽到嘅消息就更恐怖，就話有啲軍人咧入去醫院揾人，咁咧就有啲醫護人員咧就保護佢哋跪喺度求佢哋唔好，即係軍人咧就係格殺勿論之下，將啲醫護人員咧就係一樣槍斃，咁然後去揾佢嘅學生。咁我唔知道呢啲傳聞究竟真實程度有幾多，但係係咁傳。咁就聽講咧就有啲醫院而家嘅血漿咧已經用晒啦，咁就屍體咧就係擺到周圍都係。咁就有啲甚至有啲係醫生決定都係差唔多冇乜辦法㗎啦，咁就已經係不救治，就係救一啲比較個嚴重性冇咁大嘅即係可以有機會救得翻嘅，救咗啲先。咁就聽悲慘。聽嗰啲同學講咧，就逃離現場嘅同學講咧，佢話入邊大概有幾百，即係天安門廣場裏邊經過軍隊個掃蕩之後咧，就大概有幾百人死亡，但係亦都有啲數字咧就比較嚇人嘅，就話連埋外邊即係廣場外邊打鬥嗰啲咧，傷人大概有7000幾人，死嘅大概2000幾。咁呢啲數字都係未經證實。未經證實。不過即係如果從近呢幾日我哋收到嘅消息翻嚟嗰個準確程度可能都相當之高。咁另外咧就我諗好多觀眾打電話嚟好關心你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話我哋喺6月4號當日凌晨咧就一路都係同謝志峰通住電話。咁其中咧最少有2次咧，你講説話嘅時候咧把聲係好震嘅。咁亦都令到好多觀眾非常擔心，佢哋紛紛打電話嚟問謝志峰而家嘅安全點樣？佢係咪好危險？佢撤離咗未？你可唔可以講翻你當時嘅心情，或者你當時嘅實際情況係點樣？當時嘅實際情況咧就我哋咧就大概係12點零未夠1點鐘之前咧就撤離呢個人民英雄紀念碑嘅附近範圍。咁就因為咧我哋得到嘅消息咧就話係軍隊咧會1點鐘咧就會將呢個範圍咧就封鎖，咁咧就進行掃蕩。咁我哋咧因為我哋去嘅現場嘅同事。我哋俾啲嘢你聽下先好嘛？好啊。對唔住，我冇辦法答覆你呢個問題啦。就因為我離得太遠，係睇唔清楚嘅。因為而家廣場係被即係好多帳篷咧所包圍嘅。咁但係咧就根據我剛才離開呢個天安門人民英雄紀念碑嘅時候咧，我所見得到嘅咧就係幾百人嘅啫。加上咧就廣播已經不斷咁學生立即離去，否則咧就係戒嚴部隊會採取任何行動清場。係。咁你哋嘅人身安全暫時未有問題係嘛？嗱，而家你等等我睇睇先嚇。係。而家咧就人民我而家企嘅位置嘅，對唔住啊。係。而家咧就係由南向北咧嘅道路咧，就係所有群眾已經係靠邊防，相信咧可能有另外嘅部隊咧係要入城㗎啦。
係，我要向公司各位同事同埋電視機前嘅觀眾講一個説話，就係話我哋亞洲電視台嘅採訪隊，剛才已經守到最後1分鐘，覺得環境不可以再守落去嘅時候，我哋已經喺10幾分鐘之前撤出現場。就理由就係我哋發覺學生發出咗呢個呼籲解放軍代表同佢哋談判之後嘅情況並冇改善，而喺北邊嘅消息一路傳嚟，就係話多架車一路係咁喺度橫衝直撞，當時已經係有7個人係被壓死咗。咁我哋喺呢個情況之下，覺得嗰個情況已經急劇轉變，連學生發出嘅呼籲都唔聽嘅時候，我哋冇辦法，已經就係10幾分鐘前呢係撤出咗現場啦。咁而家喺佢哋北京時間凌晨大概4點幾鐘嘅時候，即係香港時間3點鐘啦，10幾分鐘之前呢，廣場嘅燈已經係全部熄晒。呢個並唔係正常嘅現象，因為據過往我哋嘅觀察，燈係應該係北京時間早上5點鐘先會熄嘅。係冇錯。咁而喺熄燈之後，我哋喺撤退嘅途中，亦都聽見幾十下嘅槍聲發出嚟。我哋唔知道裏邊發生咗咩事，但係而家呢，就廣場裏邊係隱隱約約仍然係播出咗國際歌嘅歌聲。係。我所講嘅就係咁多。你有咩問題你補充？咁大家聽翻頭先嗰段報道都即係好深印象啦，因為即係當時我自己本人同你通緊電話啦，另外有好多觀眾喺電視機前面睇到，而即係你係好生動咁描寫出你哋當時個處境係非常之危險。可唔可以講下當時你哋撤退嘅路線，或者係你哋當時嘅心情係點樣咧？對唔住啊！當時咧就我哋一共咧就由我哋包先生咧就帶隊，一共係有9個人，連記者、連攝影師在內，係連工程師在內。咁咧就我哋頭先講過點解要決定走啦。走嘅路線呢，就我哋一定要選擇到一個點，係仍然可以望到天安門發生緊咩事情嘅地方。第二，呢個點一定要比較上安全，但係呢，環顧四周呢，只係有人民大會堂絕對不能接近，歷史博物館絕對不能接近，因為呢聽講嗰度呢，就地下都係有通道有軍隊嘅，可能你一日接近呢，就已經係全軍覆沒都未定。再望呢，中國銀行絕對不能接近，銀行你入親去呢，就冇㗎啦。好啦，咁我哋銀行隔離呢，就啱啱呢，就係有一個公廁。個公廁咧就大概咧就10零20尺到高啦。咁咧我哋曾經去睇過，咁咧就認為咧可以去，咁就跟住爬上去。我哋用我哋攝影用嘅梯墊高隻腳，咁咧就扶住邊緣係咁擒上去。好啦，擒咗上去啦，就發覺咧上邊嗰個瞭望嘅個視野幾好。咁咧就全部人上咗去，咁就一路喺度守候。咁就當時咧我所見得到嘅就係北面咧就好多軍車隆隆聲咁啦嚇，咁我又一路咧用電話同喺北京飯店嘅其他同事陳元之陳彪佢哋聯絡上，咁啊知道嗰方面咧就個戰況係好激烈嘅。咁咧就我哋南邊呢邊咧就相對嚟講係比較平靜啲。我哋離開嘅時候咧就第一次見到有傷者咧就係第一隊軍隊未操入之前喺即係成個廣場嘅南邊，亦都係前門嗰度地方有叫做前門。咁附近呢就係有個遭遇節，咁咧就有學生啦同埋士兵咧都係抬咗翻去救治嘅。咁我哋上咗去之後咧就冇幾耐啊，第一隊軍隊咧就入去啦。咁啊喺我哋前邊，其實咧我哋同佢嗰個直線距離咧就大概我估計都係20尺。鬆啲到嘅啫，甚至冇20尺添嚇。即最接近嘅地方冇。係，其實我哋一路同啲軍隊都好接近，好接近。只不過咧，我哋啲片段睇得出嚇。我哋又比較高少少，咁咧我哋就趴低喺度，咁咧就佢因為太接近咧，佢嘅槍好難咁校得咁好嘅角度，而且佢亦都唔係話瞄準邊一個人去發射，佢淨係可能起一種阻嚇性咁，咁掃一輪，咁掃一輪，咁啲人咧就會
散開。咁就我哋去到現場嘅時候咧，就見到第一隊軍隊入城嘅時候，我就做咗第一次嘅報導啦。就呢個就唔多講啦。咁一路喺度做嘅時候咧，我哋就喺度諗，我哋呢個據點能夠守到幾耐咧？咁一路再諗住就話，我哋呢個據點都係咪其實都係佢哋清理嘅範圍咧？咁我哋喺度衡量就話天安門嘅廣場咧，照常理嚟睇一個範圍咧非常明顯嘅，係一個廣場，四面有馬路。咁啊，其實咧，我哋嗰個公廁嘅範圍咧就係馬路嘅另外一邊隔住條馬路嘅同天安門廣場。咁我哋嗰陣時諗就話，理論上佢叫人唔好去廣場啫，咁即係唔會話唔准去廁所㗎。咁相對嚟講，廁所樓上應該比較安全啩。咁我哋喺度諗，咁就一路第一隊軍隊入場，第二隊軍隊入場，第三隊軍隊入場，好啦，過去啦。咁我哋開始諗，我哋一打應該點處置咧嚇？如果佢唔，就算佢唔嚟掃蕩我哋聽日天光嘅時候，一樣有軍隊會發現我哋嚇喺嗰度嘅。咁佢對我哋採取咩態度咧？因為我哋記者，佢當然好可能唔想我哋影，因為其實咧我哋已經前幾日已經俾公安局咧係正式警告過㗎啦。咁我哋就算佢唔對付我哋一帶都可能被充公，咁就即係可能係即係白費功夫一番啦。咁喺度，大家我哋同阿包生同全體人員同埋有其他台灣嘅記者喺度商量嘅時候咧，就覺得我哋諗幾個方法啦。第一個方法就話，可唔可以將啲帶即刻用附近嘅沙土，因為佢上邊嗰個天頂上邊咧好多沙葉係防熱嘅、隔熱嘅。咁我哋可唔可以用啲沙冚埋佢啦？咁第一初試過咁樣諗，大家諗下。因為我哋諗得出嘅嘢，佢哋軍隊咁即係咁識掩護，咁應該仲識嘅喎。況且佢哋衫唔係好多，咁諗下又唔得。咁卒之咧就再諗個方法咧，揾個膠袋咧就封住嗰啲錄影帶啦，就擺去個簷篷嘅一個好暗角。諗下都係唔得。咁有一個台灣記者佢揾到一個坑渠口，個坑渠口咧就係啱可以擺啲嘢落去嘅。咁曾經試過擺過喺度。咁亦都諗過咧，就可唔可以成個將個錄影帶個盒拆咗佢，淨係要嗰條錄影帶嗰條膠卷咧咁啊，試過即係各種方法都諗過晒啦。咁咧就卒之咧事情，我哋都未諗住話幾時走嘅時候，都未諗住幾時走開，淨係諗住點樣保護啲帶，點樣咧就堅持最後一分鐘。咁卒之咧就係到最後，我聽到個學生嘅廣播講咗2次，希望啲軍隊咧就唔好咩啦。唔好咁強硬開槍，因為咧佢哋而家學生嘅立場咧就話，佢哋已經號召所有嘅學生將啲可能做武器嘅嘢，汽水樽啊、木棍啊、木棒啊，甚至冇任何一啲嘢都可以交翻總部就同佢哋和談。咁第一次咧就係我記憶就係話啲學生呼籲嘅，冇反應。第二次咧就侯德健出嚟呼籲嘅，侯德健話：我保證啲勸服啲學生有秩序、和平、安全咁樣離去，只要你哋答應同我哋談判。學生去佢嘅現場又得，去軍隊嘅駐地又得，駐地派代表去亦都得。但係呢個呼籲發出咗10幾分鐘之後，我哋同北京飯店嘅同事聯絡，都話啲裝甲車依然喺路上不斷咁樣橫衝直撞，不斷咁開槍，一樣有人死，而且咧仲開始擺開個架勢，即係裝甲車、坦克車已經擺開個架勢。咁我哋就我就自己心諗，我話我哋點搞咧咁？因為如果佢係咁嘅話咧，就話軍隊已經係完全唔理對方嘅反應，完全唔去謀求一種和平嗰種解決嘅辦法，就咁去一於要好似上邊啲國語人講啲就話要幹到底啦咁嘅意思。咁我哋就幾個人商量過之後，應該似乎係撤退嘅時候啦。如果再唔係咧，就佢已經全部冇理性嘅時候，我哋就即使第日可以捱到最後1分鐘，俾佢哋發現到咧，就個命運咧就可能好恐怖都未定㗎。咁冇辦法之餘咧，我哋又撤退。咁就其實咧就阿陳潤之咧喺北京飯店嗰度咧，佢哋睇到個長安大押嘅戰況咧，比我哋見到嘅更激烈。咁佢哋一路喺度勸我哋話，打咗無數次嘅電話嚟勸我哋走。咁我哋都覺得呢度咧仲可以堅持。咁卒之到咗發生我頭先所講嘅事情嘅時候，我哋覺得應該走啦，否則嘅話我哋全部人嘅性命都可能保不住啦。咁我哋就走啦。咁就
走咧，個同事都有個擔心，就話落咗地下之後個情況會點咧咁。我哋好快咁落晒地下，咁跟住咧就係即刻兜路啊，我向南行，因為南方咧似乎係比較安全啲，向南比較安全啲。咁咧就個同事咧都後尾回憶翻就話喺嗰個廁所頂上邊嘅時候咧，唔係最驚嘅時候，而係落咗地下，因為你完全毫無掩護，全部暴露晒喺軍隊嘅窗口之下。如果有一個，因為嗰度好多軍隊嘅，離我哋好近。如果佢有任何一個人發覺我哋成班人，佢覺得即係有威脅到佢啦，佢就一辣機槍咁掃過嚟，我就全部冇。咁我哋即刻好快咁樣離開，盡量向南行，遠離嗰度。咁咧就去到我哋其實都唔知道嗰邊度嚟嘅，已經行到懵晒啦。咁點嘅地方，我想講就我哋由廁所掟落嚟嗰剎那咧，啱啱係第3隊兵操去天安門嘅南門係咪啊？東門係操去天安門嘅南門嘅，即係喺嗰個時候，我哋落去之前佢未操到嚟，但係我哋落緊嘅過程，因為我哋人數有9個人咁多，喺落緊過程當中咧，係啱啱有隊兵由嗰度啱啱操去南門嗰邊，所以我哋喺落嘅過程之中都要避開幾次，即係有啲要見到啲群眾突然間就翻曬轉頭啊，咁我哋咧要好快咁匿翻去廁所裏邊啊。亦都有啲係落到一半咧，就要即係擒翻上去喺個 floor 喺嗰個翻低啊，喺天花板嗰度駁翻低咁樣嘅。呢個情況冇錯。即係其實落嚟嗰時都係好緊張。不過其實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哋啱啱駁通電話，未正式話即係未正式出街講咧，我同你傾偈，你都話其實成個廣場都見到我哋啦。咁嗰陣時其實我真係好擔心，係咪？係啊，其實咧我哋因為嗰個建築物嗰個離嘅地面唔係好高啊，係10零20尺嘅咋。咁咧，其實啲軍隊，我相信佢只要抬頭一望，見到我哋嘅。即係你講係話你個點安全係緊我哋。係，即係嘗試希望等我哋唔好繼續說服你離開咁嘅意思啊。咁咪俾比起紀念碑上邊嘅學生，比起長安大街嘅民眾，我哋嗰度係安全好多。我只可以咁講，因為當時咧就如果軍隊要射殺我哋咧，易如反掌，而且有個事實就係咁。當我哋離開咗唔夠15分鐘，仍然有啲學生咧就留翻喺度。咁佢哋後尾事後，我哋同佢講翻，佢話原來我哋執翻條命。點解呢？我哋離開唔夠15分鐘之後咧，啲軍隊就已經去清場，就係清我哋嗰度，有一輪機槍掃過去。咁嗰個學生點樣可以走得甩呢？佢就一見到消息唔對咧，佢就好靈活。佢一掹住，又啱啱有棵樹嘅樹丫，一掹住樹丫就順勢一跌咗落嚟。咁你啱啱避開晒，咁咧就有冇人受傷佢都唔知道。咁佢就一路係。啱啱好巧又向我哋嘅方向嗰度奔走落去。即係你後尾訪問嗰個學生。我後尾訪問咗2個學生，第一個學生係講國語嘅啦，就唔係嗰個學生，就係喺廣東話嗰個。係講廣東話嗰個。咁第一個學生就係喺入邊最後尾一批走出嚟嘅。咁我哋後尾走去匿埋，我哋求其見到有門口有啲人喺度裝下嘅時候咧，我就一飆入去就同佢講，我一定要喺度避一避咁。佢亦都好。冇所謂，咁就俾我哋喺度。咁啊後尾，即係我哋點解佢都驚嘅，佢心裏邊都驚。喂，你哋喺度會唔會對我哋有咩影響？咁我哋同佢講啦，唔好趕佢走啦。如果我哋一出去就唔知發生咩事啊。佢亦都好，即係後尾接受咗我哋喺度。你哋喺公廁上面留咗大概幾耐到啊？記唔記得？我諗先啊，大概係大約係12點35分。唔係大概1點鐘我哋揾到笪地方，咁大概撤離嘅時候係3點45分。即係總共都兩個鐘頭45分鐘。北京嘅公廁都好出名。我覺得仲有下邊嗰2個好險嘅嘢，你藏身嘅地方，你撤離即係俾人軍嗰個情況咁嘅就係因為咧，我哋嘅藏身嘅地方咧就方面講下會唔會影響？我諗唔好提呢方面啊。我可以咁講嗱，因為我同你打完電話話，我呢次嘅報道就到此為止啦，冇辦法再做啦咁樣。咁啊，跟住後尾咧，我哋發覺即係似乎咁樣做落去就唔係幾交代責任啦嚇。咁我哋況且自己亦都有個心情要究竟睇下究竟咩嘢回事發生緊咩嘢事？點解上面外面啲槍聲一路都未停？咁我哋有部分同事啦，有時分批啊，有時3兩兩啊咁啊，就走出去嗰個街口度轉角咁啊，角落頭裝下咁樣。
咁啊後尾又我記得係做過2、3次到翻嚟，但係我嗰陣時所見得到嘅就唔係好多。集中講你哋所見到嘅嘢，即係我哋想再追問多少少，你哋基本上唔能夠提供就係嗰幾次。嗰陣時已經係接近天光㗎啦，嗰陣時。咁你哋藏身嘅地點方面咧，即係我哋唔講地點啦嚇，即係講即係實際你哋有冇再遇過危險？即係譬如話你哋走出去嗰啲小巷度裝，基本上其實佢軍隊如果係即係唔好彩話喺嗰個時間開槍，你哋都好危險。嗱，其實咧就你有個 OK 繼續。其實呢個情況咁嘅，好多老百姓都喺巷口嗰度，喺門口嗰度試圖去望究竟係乜嘢。大家互相亦都喺度談論呢件事，講佢哋嘅氣憤，講佢哋嘅不值，亦都想究竟睇有冇辦法可以說服啲解放軍。每當解放軍嘅戒備狀態稍為鬆弛嘅時候，老百姓就向佢哋推進。雖然冇惡意，但係希望可以同佢交談下，睇下佢哋點樣。咁我哋亦都喺混喺人群之中啦嚇。咁啊見到即係似乎個形勢都係比較緩和啲喎，咁我哋就衝前去望望佢。咁啊睇見佢哋突然間唔係啦，支槍本來向下垂嘅，突然間向上抬啦，咁我哋又即刻走。咁啊想佢亦都有㗎。我哋喺睇嘅時候都好似有放過槍，我記得。有放過槍，有放過槍。咁咧就唔知佢係故意啊，抑或係恐嚇特登啊。反而就我哋見到咧就冇人因為槍聲而倒地。即係就喺你哋跟隨嗰堆群眾之中就好彩係冇。警嚇，我相信係警嚇啲群眾，等佢遠離啲軍隊嘅啫。即係當時嗰個對群眾狂掃射嗰個狀態都仲未出現啊！嗰個主要係喺長安大街，即係毛澤東嗰張大相樓下東西大概係1公里左右嘅地方進行。即係開槍嘅情況喺長安街上邊比較多。咁喺南邊呢度，我哋亦都曾經有一次天光之後試過去喺南邊嗰邊走翻向天安門廣場走過去。咁我同謝志峰、梁秀賢咁一路向前走，就走到去好貼近軍隊嘅警戒線嗰度啦。咁睇到佢哋係前排咧就有軍隊坐低，咁佢哋係背向天安門廣場，就面向群眾，咁就我估係2、3個人咁樣兩三排咁樣坐低嘅，然後後邊仲有2、3排係企喺度嘅。咁我哋亦都試過差唔多企近去差唔多10尺嘅範圍睇住啲軍隊，咁佢哋手揸都係武器啊，但係放低晒喺地，又有揸住啲皮帶除咗落嚟揸喺手度，但係即係個態度亦唔係咁兇惡。嗰陣時睇到，即係話視乎情況啦，佢哋未需要執行任務咧，就都會係作為一個好似即係警戒咁樣。就喺我哋嗰陣時睇個軍隊嗰陣時咧，就睇到有1、2個學生，即係我哋事後了解到就係佢哋由天安門廣場撤出嚟嘅嗰啲學生，情緒非常之激動，甚至想衝埋去啲軍隊嗰度，但係俾佢其他啲同伴攔阻住嚇。但係即係可能因為佢睇到喺廣場嘅時候睇到好多同學死咗啦，情緒激動得好緊要。咁但係佢啲同伴就拉住佢哋走，咁我哋當時就揾到呢啲學生做訪問，其中一個講普通話嘅就係嗰陣時見到嘅。其實咧就呢一次軍隊咧嗰個態度，我相信咧都係個差距幾大嘅。我甚至冇聽到有啲消息咧，就當然又係未經證實㗎啦嚇。曾經有一團人嘅軍官同埋士兵咧，係同老百姓講嘅話，我哋絕對唔會打老百姓。點樣證明咧？佢話你睇下我哋啲槍冚唪唥冇上膛嘅，冇上膛即係子彈未可以即時發射嘅，係要經過叱咤開保險掣咁然後先發射。咁呢個手續咧就係、如果係真係軍方係進入高度戒備狀態，絕對唔會做上晒膛，開埋保險掣，有時就一彎掣咧就可以射。咁講翻轉頭就嗰一團嘅兵力咧，曾經同啲老百姓講啦話，我哋絕對唔會射殺老百姓。我哋槍冇上膛嘅，我哋將槍俾你，交俾你。咁咧就聽講咧，呢啲槍咧卒之咧就係流入去北京師範大學嘅學生手上。咁是真是假我唔知啦。咁但係呢個咁嘅證明咧，加上我哋呢個咁嘅傳聞咧，加上我哋所見得到嘅，就真係軍隊嘅
嘅態度係相差好遠嘅。我曾經喺報道裏邊咧亦都提過，話有一隊軍隊係被呢個群眾夾道歡迎咁樣嚇。嗰陣時你嘅語調非常之輕快。係啊，我仲以為係好啦，呢次乜事都冇啦咁嘅時間已經開始來臨。點知後尾發生咁嘅慘劇。就喺6月3號凌晨咧，即係慘劇發生之前一晚咧，就有部分軍隊開入去，亦都係有啲喺長安街上面有好多軍隊係即係走咗出嚟，跟住又俾群眾攔截啊、勸阻啊，翻入去。據講嗰陣時嗰啲軍隊係比較年輕啲嘅，到4號凌晨，你哋見到啲軍隊啲年齡係咪即係比較大啲，或者係會唔會似唔似係翻前一日嗰晚嗰啲軍隊？我有個印象，好似你講得幾啱。我相信佢哋係比較年紀大啲或者成熟啲，可以係。我覺得佢嘅戰場經驗係比較豐富，啲軍隊好鎮靜，好鎮靜。就算有群眾掟石，佢哋都好鎮靜，好鎮靜。冇現象啊！所以我哋都有少少自己嘅分析嘅，就係即係前一晚有一班軍隊嚟啦，嗰班大概係8、9千個，即係3號凌晨。咁咧就係佢哋係。我哋有個消息話佢步行咗70公里，由個駐地一路係行完長安大街入去天安門。佢哋接到個軍令就係話喺某一段時間要到天安門，而但係佢身上咧，同埋另外一個軍令就話唔准還手，有人打你都唔准還手。同埋咧佢身上係冇武器，亦都係只係帶咗啲好輕便嘅乾糧啊、水壺咁樣。而家佢哋最主要一樣嘢就係同喺天安門嘅軍隊分別就係。佢哋好細個，係18歲到20歲、21歲到嘅啫，同埋好慌張嘅佢哋個樣。佢哋入城嗰時係每一個人孭住前面人嘅背囊，係周圍望，係受打嘅喺度。好細個個都好細個喺度受打，嗰啲群眾就即係佢因為阻止佢，而佢有軍令一定要喺某一個時間入到天安門，否則連長咧就會被槍斃。佢哋入去天安門嗰個方式咧就又係好怪嘅，就一條長蛇陣，前面4排咁入去，佢又唔會超越，咁即係變咗佢衝嗰個人牆嗰陣時，根本係冇可能衝得過幾萬人集喺個長安街度，咁變咗班軍隊就係根本就係好似係特登拱嚟俾佢哋受打嘅。所以有啲朋友講喺度懷疑，究竟呢一個係咪一個故意嘅挑釁行為，等啲引起民眾嘅情緒，就呢個究竟係咪就我諗相信永遠都揾唔到答案。咁即係雖然你哋都係喺即係好安全嘅情況下，即係撤離一個安全據點，我都想問翻，即係話。即係喺香港做一個記者，我諗從來都冇諗過自己會做到好似係即係戰地記者咁做法。你哋即係當時嘅感受點樣？不如包生，俾老細講先。包生，你做咁耐記者你？你資歷最長。冇錯，我做新聞嘅工作做咗好多年，但係我自問我就從來未經歷過咁樣嘅即係情況。未經歷過，未睇到過，即係我自己都覺得，即係有時喺呢個北京呢段時間嘅工作過程裏邊，我有時都覺得慚愧，就係我有時唔能夠好理智咁樣再好客觀咁樣去報導個事，因為我太受到呢件事嘅發生而受到震驚，即係覺得冇乜可能會發生嘅，而竟然真係發生咗。即係我只可以講到係咁樣。又或者陳潤之咧，我琴日聽你個電話報道嘅，前日應該講，聽你電話報道講述你所目擊嘅情況咧，就電話報道中途你應該係即係喊過嚟。其實即係我哋當晚我自己冇做任何電話報道，因為我做唔到。因為我睇到嘅嘢係令我好痛心，我冇能力將嗰啲嘢講翻出嚟，咁我將個痛苦嘅責任俾咗李少美。咁第日輪到我自己痛苦，咁晏晝我講嗰時，即係唔同你喺香港報道槍戰、警匪槍戰，3個警察受傷，2個匪徒中槍，嗰啲完全係即係我哋可以接受我哋嘅心。
但係我哋嗰晚睇到嘅嘢咧係完全超乎晒我哋嘅想像。我講過好多次，槍聲、塑膠子彈聲、催淚彈聲，成晚冇乜正式停過。嗰啲信號彈聲 flicker 係周圍飛，你唔知發生緊咩事。當時好在仲有一個男記者喺度，如果唔係咧，得翻我同李少薇兩個咧，即係我哋知道我自己人身係安全，即係喺樓上，但係個心真係好慌。咁好在又有啲當地嘅司機喺度，佢哋當地人受過下軍訓，咁一路解釋俾我哋聽，呢啲聲就係咩聲啦，嗰啲聲就係咩聲啦咁。咁我哋又要掛呢啲，又要掛喺出邊嗰啲同事，仲要佢哋唔翻，仲要打電話落香港威脅我話：你哋唔好再收佢哋啲報道啦，你咁樣好唔負責任，佢哋有咩事大家都唔好。我哋都非常之心焦，即係當我哋聽到謝志峰把聲開始抖震嘅時候咧，每一個同事都喺即係透過個耳機同我講：你快啲叫佢走，你唔好再問佢嘢啦。即係我諗每一個呢排做學運嘅同學咧，都有一個可能係自私嘅諗法，就係如果俾我睇到鎮壓就好啦咁，即係睇下你點樣嚟先咁。但係我估大家嘅心都係諗，哇！好多軍隊喺人民大會堂或者歷史博物館湧出嚟攞木棍、電棒又好、催淚彈又好，見人就打，見人就拉，就係咁啫。從來冇人會諗過會有用坦克去對付自己嘅人民，所以我冇能力講，即係嗰晚我講唔到，即係成晚啲聲不停，到4、5點嗰時我實在太攰，咁我想瞌一陣，啲聲一路係咁騷擾住，到5點幾有啲聲咧，好似係飛機咁樣，出去睇下，原來係坦克啊！即係我哋用晒一切最強烈嘅語言去形容我哋所見到嘅嘢。其實咧嗰日就當日去採訪嘅時候咧當晚李少薇咧就曾經同我同埋同阿包生講：喂，我又去得唔得？咁我同阿包生又反問佢個問題：你有冇諗過陣間場面係會點㗎？我話可能會開槍嘅喎。咁佢話：後尾阿包生再三勸告佢話：你都係留喺度啦，佢就留低。咁卒之佢見到開槍啦。咁你前後嘅心情，你講翻個心情。你講講啊！好恐怖嘅2日，我哋互相安慰，輪流喊，又互相安慰屋企人。點樣形容咧？其實我諗係應該係唔識死咧嗰種心情啫。因為我有時前我係想過如果我係知道嘅，從整個晏晝嗰個局勢啦，嗰個即係整個情局勢嘅變化咧，我時係感受得到咧。6月3號嗰晚咧就會係真正嘅鎮壓嚟嘅。咁但係即係作為一個記者，我自己真係好想去睇到係一件乜嘢嘅事。咁我覺得我係有責任去睇到呢樣嘢。咁但係我會考慮一樣嘢就係，如果我落到現場嘅時候，我係咪可以自己保護到，即係自己照顧到自己咧？同埋當時嘅情況會係點咧？我係諗好認真嘅考慮過呢個問題嘅。咁我當時諗法就係啲軍隊係會鎮壓啲學生，咁可能佢哋真係會用木棍打，可能當喺天安門廣場咧係會好混亂，好混亂。咁我就覺得，如果佢哋用木棍或者開1、2槍咁，我覺得淨係走啫嘛，即係總之走得快得㗎啦。咁我覺得走得快呢樣嘢，即係我都可以即係喺好短時間裏邊可以應付得嚟。咁而事實上，天安門廣場同北京飯店嘅距離亦都唔係太遠嘅。咁我覺得我應該可以應付嘅，所以我好認真咁同阿包生提出，即係我可唔可以去？咁初頭包生反應就覺得佢會尊重翻我嘅意願，即係我想去，佢會俾我去。但係無論如何，我覺得我當時喺北京，我作為一個亞洲電視嘅僱員啦，咁我會尊重翻我上司嘅意見啦。我好認真再問佢一次，佢願唔願意俾我去？咁阿包生就話佢都係唔想俾我去嘅，即係佢寧願我留低喺酒店，即係做一啲後勤啊，一啲通訊嘅工作咁。咁我覺得我應該尊重翻我上司嘅意見。咁而且事實上我唔想喺現場有任何混亂嘅情況底下對我嘅其他嘅同事造成一個負累，因為9個落出去嘅都係男同事，如果我都出去嘅，即係得我一個女仔嘅時候，我諗對佢哋係造成一定嘅壓力嘅嚇，所以我最後尾我都決定係留翻喺度。咁
佢哋出咗去之後啦，咁我就去即係我就去即係都去 check 一啲即係當時喺北京嘅情況啊，啲軍隊入城嘅情況。咁當我 check 到之後咧，咁我覺得就已經唔係我想象咁簡單，即係1、2個部隊啊，萬零2萬人咁樣入嚟，而係喺北京多個地方都部署咗上萬嘅軍隊。我覺得已經好唔簡單嘅呢個情況。跟住冇幾耐我就見到裝甲車係唔顧即係群眾喺度咁樣衝過去。咁我已經完全感受到唔係我自己想像中咁簡單，所以由嗰陣時開始，咁我同陳潤之已經不斷係打電話俾落咗去廣場，同埋打電話翻嚟香港，我哋就係要求唔好再做天安門嘅現場報導，因為我覺得記者係有責任去做真實嘅報導，亦都如果講得即係好聽啲嘅時候，我哋係有責任去見證嗰個歷史。但我始終都覺得冇一個新聞係值得用人命嚟到去換翻嚟嘅。而事實上，我哋唔能夠同呢一班軍隊、同呢一啲嘅軍人講理由。我諗我唔會呢一世都唔會唔記得嗰一日一夜喺見到即係啲軍隊咁樣殺人，係中國人自己殺中國人嘅情況底下。嗰種傷心、難過、驚，再加上係擔心喺廣場上面9個同事嗰種心情。其實咧，對唔住插嘅，或者將個話題稍微撥開少少啊。我想講一樣嘢就係我記得幾個月前咧，我就曾經向我哋嘅一位英文台嘅女同事介紹一位香港電台嘅一個記者，我就同我咁樣形容佢話：我話呢位先生咧喺香港一個好資深嘅記者嚟講，我話你應該值得同佢交個朋友。咁佢後尾又事後問我，佢話香港可以培養啲乜嘢點樣資深嘅人員翻嚟啊？即係從記者翻嚟啊？咁我就意識到佢嘅係用一個成個世界嘅即係世界角度睇。咁我就當時我少少唔服氣，我心裏邊你個人都幾自視過高喎，咁即係香港就唔可以唔出人才咁樣。其實根據呢一次嘅事件嚟睇啊，香港以往嘅新聞工作者咧，其實都係嗰個工作嘅範圍係比較狹窄少少。即係香港好幸運，幾十年來都冇戰事二咧就另外咧亦都有個情況咧，就係話香港嘅以前嗰個新聞嘅走向啦，大部分都係突發新聞啊、意外新聞啊、社會新聞，即係嗰類嘅嘢。咁即係往高層次，譬如話政治新聞嘅解釋性啊各方面咧，都係比較少啲。而家慢慢開始有啲報紙做，但係咧就係仍然都係一個起步嘅關頭。另外咧，我就覺得呢一次咧就顯示到有啲報紙嘅或者採主啊或者係老闆啊，就對即係派員工去做嘢呢樣嘢咧，我覺得好唔公平。嗱，有人鬧我都要咁講噶。今日咧就喺北京飯店嗰度有個女記者同我講，佢話我唔走噶啦，我一定要去睇出呢件事。我話點解？佢話我自己我而家已經唔係諗住做新聞，我自己就係中意睇呢件事。咁個女仔咧，我認識佢唔好耐，但我知道佢入行唔係好耐，1、2年嘅經驗。而聽講咧，報館俾嘅指示就話你自己決定啦。呢句咧，我覺得老闆應該負好大嘅責任。一個1、2年經驗嘅記者，你就算當初你派佢去嘅時候，你預測唔到個局勢，但呢幾日咧，你應該再俾啲指示佢，再俾啲忠告佢。應該勸佢翻嚟，係啊，人身安全大前提。At least 你都要派個 senior 啲嘅人去睇住佢，教佢個局點走。而家問題咧就係北京嗰度咧，仍然有10幾個行家，香港行家未走。咁咧，我唔可以話全部呢幾個行家都唔識得睇形勢，唔識得我哋咁精翻嚟先。我唔係咁意思。佢哋可能好大部分都係為咗真係要睇，好似剛才阿李兆明咁講，要見證呢件事，要睇到呢件事。佢哋可能對嗰個專業精神比我哋先翻嚟嘅批嘢仲高，肯為咗佢自己肯為咗呢條新聞去貢獻佢自己嘅生命。
但係好可能亦都係有啲部分係未分清楚個局勢，佢以為個情況發展到唔係咁嚴重。咁而家北京局勢究竟發展成點，我唔知嘅。照我個人嘅分析話，就可能係如果你今日唔走咧，可能以後都冇機會走。我唔知我估得啱唔啱。不過要即係為着重喺上邊嘅香港人嘅屋企人着想，我哋再補充一句就，即係個局勢仲係有好多唔同角度嘅發展，即係唔一定話惡劣。即係我哋向好方面諗啦，即係最好唔好話。我要補充一句就係話我臨離開之前呢啲行家咧已經同我講過話，佢哋會轉移去一間比較安全啲嘅酒店嚇，佢哋會轉移去一間比較安全啲嘅酒店。都話你只要留喺旅館或者建築物裏邊，唔好通街走，唔好走啲近軍隊嘅街道，應該唔會有問題。我哋都係喺呢度即係做一個最良好嘅願望，希望事態係即係向住好嗰方面發展啦。咁跟住咧，我哋仲有啲片段係啱啱收到嘅最新片段。呢個就係你哋啱啱抵埗嘅時候嘅情形。我哋公司自己組織咗都相當多嘅同事去接你哋機嘅。有啊，我喺度懷疑緊嗰陣時，我哋係咪電台收咗工？點解咁多人可以去，唔使做嘢？同學呢個係啱啱出禁區嘅站，即係每一個，即係我諗大家都有一種恍如隔世嘅感覺。亦被困喺天安門廣場以西嘅同事咧，嗰兩日嘅日子係，我相信每一個人都會感覺就係好難過。除咗朋友之外，好似一啲係普通市民啊。我最深嘅印象係落機嘅時候咧，機場好多員工都企咗喺跑道嗰度迎接我哋。直情係即係飛機為多公司。一見到飛機落到跑道就已經開始鼓掌，嗰陣時係非常之感動。我諗無論係同事、朋友，甚至係其他市民觀眾咧，對你哋能夠安全翻嚟，真係放咗個好大嘅心。我要補充一點咧，就剛才就先睇到個片段咧，就我哋好多都好似好歡欣、好喜悅咁笑。其實咧就好多人啦，包括我自己，喺嗰個飛機睇到香港嘅時候咧，係喊。好大感觸。點解呢？嗱，我其他人點解喊我唔知，我自己喊咧就係話，有啲學生同我哋一齊翻嚟嘅香港學生，佢喺度唱國際歌。嗰首歌我唔知個歌詞，我唔識佢歌詞，大概意思知道。而呢首歌咧係每日喺天安門裏邊，你都聽到學生不斷咁唱。我聽到呢首歌嘅時候，我諗全機人都會諗翻起喺北京嘅日子。喺天安門嘅學生，北京嘅記者。同埋即係尤其是落機嗰時，即係香港朋友啊、市民啊、同事啊、親戚啊，都好熱情啊，拍手。但係我覺得即係至少我自己唔值得接受呢鼓掌，因為我哋唔係英雄，同時我哋見到嘅咧，每日喺街上係有人犧牲緊，我哋冇做過乜嘢幫到佢，我哋幫唔到佢任何嘢。我諗我可以咁講就係，我哋雖然俾大家同事或者觀眾個印象好似係冇咗啲危險，但係即係我自己同我其他8個同事一齊出到天安門廣場，喺3號嗰晚，然後凌晨4號凌晨離開天安門廣場，去一個我哋覺得比較安全啲嘅地方。一路其實我個心都唔係太驚慌，即係我嘅意思就係話，我哋對學生喺北京對北京嘅學生所做嘅好有限，但係我哋盡我哋嘅能力，將喺北京學生所遭遇嘅情況、市民所遭遇嘅情況，盡我哋嘅能力報導翻落嚟。呢個第一係我哋嘅職責，第二亦都係我哋可以做得到，等香港市民或者係世界其他地方
可以知道嗰個事實嘅發生。當然我哋希望可以今後盡會有機會去再做。唔好再遇到呢啲事情。係啊，冇錯，經驗係好可貴，但係唔好再有呢啲咁嘅事情發生，要需要到我哋去做。所以即係講感受，我譬如以前做過一啲嘢好辛苦，翻嚟覺得真係幾值得喎，睇一啲咁嘅嘢，辛苦過咗唔緊要。但好似今次咁樣睇嘅嘢，我寧願我冇睇過。我諗即係就算係喺透過電視機睇我哋一路個報導嘅觀眾，即係大家都有咁嘅心情。雖然係好想知道最新嘅消息，不過一聽到係壞消息嘅時候，情願冇事。首先我可唔可以講兩句？首先你話聽到我好震嘅時候把聲，好為我擔心。其實我解釋下點解我震。因為咧，我好多時係要爬到去睇爬，因為我唔可以趌起個頭，我爬去踎，不斷咁轉換角度去爬睇。咁而且就好多時候，好似阿陳總之咁講，我係有一笪地方跑去，突然間咧聽到咧，叮啵啷有事情啦，咁我然後先掛電話，咁我一路跑一路掛電話，一路跑一路撥電話，咁跑完條氣一路去坐住。好似阿包生話齋，我喺個公廁嗰個頂嗰度嘅時候咧，我真係未驚過。我唔知點解，我唔知係咪唔得閒諗呢樣嘢，因為乜嘢啊？我淨係一路咁四處張大隻眼喺度望，究竟發生緊咩事情，睇究竟發生咩事，諗住點樣組織篇嘢。我諗係呢個點講，或者即係同自己平時嗰個生活接觸面有關啊。即係話，譬如我自己有時都中意睇一啲軍事書籍啊，即係呢一類咁嘅嘢啦。即係可能有少少關係。睇見嗰架坦克都大概知道係點樣樣啊，睇見嗰支槍都大概點樣樣㗎。平時又中意睇戰爭片啊，咁嗰類嘢有啲關係。希望以後再見到呢啲槍嘅時候，係睇緊戰爭片、睇緊軍事書，唔係再需要我哋即係睇到呢啲武器發射。朝早喺廣場撤離咗個學生，翻到去大學之後，呢啲軍車先入去。咁我哋亦都喺呢度希望佢哋嘅人身安全咧。咁或者咧就先睇睇咧，就較早時咧就另一段片段，就係啲學生喺撤離天安門廣場之前個情形嘅。佢哋係一路唱住國際歌㗎。都係頭先嗰個據點所影落嚟嘅片段嘅。其實我哋嗰個點攝影咧都有少少危險嘅，一來就會俾公安發覺啦，因為我哋嗰日俾人警告之後，用望遠鏡望過去對面咧，就會望到人用望遠鏡望住我哋。而家啲同學都係不停重複喺度唱緊國際歌，我哋聽聽佢哋唱國際歌嘅情況。呢隻歌可以話係講，即係由4月底開始咧，就一路都喺我哋嘅耳邊不斷響起。其實咧，即係嗰晚12點半左右，學生喺廣場裏邊宣誓同埋開始唱國際歌之後咧，呢一個歌聲係不斷咁樣延續落去。直到1點2點鐘都係一路唱緊，直至到佢哋冇辦法再唱。唔係，直到即係軍隊入到現場，即係大聲廣播冚住佢哋嘅歌聲，話要即係廣場上面嘅學生離去。咁學生係混亂咗一陣，然後就由廣場嘅指揮部透過廣播站咧發出咗幾點宣佈咯。咁包括咗就叫啲同學盡量係避免唔好採用暴力嘅。咁將一啲頭盔啊、木棍啊同埋汽水樽咧係盡快交翻俾廣場指揮部，盡量避免個流血事件發生。連最基本嘅智慧都切除埋。冇錯。咁但係我哋喺現場附近睇到嘅情況，同埋聽一啲喺廣場裏邊走出嚟嘅人講啦。咁喺軍隊開入廣場嘅時間，朝早喺廣場撤離咗個學生，翻到去大學之後，呢啲軍車先入去。咁我哋亦都喺呢度希望佢哋嘅人身安全咧。咁或者咧就先睇睇咧，就較早時咧就另一段片段，就係啲學生喺撤離天安門廣場之前個情形嘅。佢哋係一路唱住國際歌㗎。從高處
都係頭先嗰個據點所影落嚟嘅片段嘅。其實我哋嗰個點影攝影咧都有少少危險嘅，一來就會俾公安發覺啦，因為我哋嗰日俾人警告之後，用望遠鏡望過去對面咧，就會望到人用望遠鏡望住我哋。而家啲同學都係不停重複喺度唱緊國際歌，或者我哋聽聽佢哋唱國際歌嘅情況。呢隻歌可以話係講，即係由4月底開始咧，就一路都喺我哋嘅耳邊不斷響起。其實咧，即係嗰晚12點半左右，學生喺廣場裏邊宣誓同埋開始唱國際歌之後咧，呢一個歌聲係不斷咁樣延續落去，直到1:00、2點鐘都係一路唱緊。直至到佢哋冇辦法再唱。唔係直到即係軍隊入到現場，即係大聲廣播冚住佢哋嘅歌聲，話要即係廣場上面嘅學生離去。咁學生係混亂咗一陣，然後就由廣場嘅指揮部透過廣播站咧發出咗幾點宣佈咯。咁包括咗就叫啲同學盡量係避免唔好採用暴力嘅。咁將一啲頭盔啊、木棍啊同埋汽水樽咧係盡快交翻俾廣場指揮部，盡量避免呢個流血事件發生。連最基本嘅自衛都撤除埋。冇錯。咁但係我哋喺現場附近睇到嘅情況，同埋聽一啲喺廣場裏邊走出嚟嘅人講啦。咁喺軍隊開入廣場嘅時間係有人對抗，咁嗰啲人呢，相信就係由北京工人組成嘅工人自治委員會嗰班人去對抗。呢啲紅旗飄揚由5月。由4月啦嚇，4月開始一路飄揚到6月4號，終於係俾啲無情嘅槍火打停咗。呢度應該係人民大會堂裏邊。冇錯，呢個鏡頭咧就係我哋發現咧，咁喺嗰晚我哋喺廣場上面影嘅時候咧，發現喺人民大會堂嘅幾個窗口都見到有一啲人望住廣場嘅情況。咁